各位你哋好，歡迎嚟到中年好好傾頻道，我係阿傾啊。現在我去緊香港維多利亞公園參加一年一度嘅花卉展覽，到達路程唔會詳細講解。如果係搭港鐵嘅呢，一係就喺天后站落車，一係就喺維多利亞公園落車。如果喺維園落車行去花展門口就路途比較遠啲，人多排隊入場會耐啲，不過係響花展嘅正門。而喺天后站落車到達花展門口係會近啲，人比較少啲，入場都會快啲。不過係喺花展嘅後門，兩邊入都係可以嘅。但係後門係擺咗好多賣花嘅小檔。如果睇咗之後呢，預唔到時間，並且如果你想買花呢，就要攞住盆花嚟到行花展啦。現在以上圖片係只不過話俾大家聽，係有左右兩個廁所，唔使等生死。當我去維園門口嘅途中，遠處上邊見到有一隻大熊貓嘅頭同埋半身突咗出嚟，咁於是我就即刻咧就拍照啦。咁我之後咧就翻屋企翻查資料，咦發現咧原來呢度有個親子活動都幾好喎，所以咧都推介俾大家啦。原來智樂兒童遊樂協會喺花展嘅期間咧，逢星期六日亦會咧舉辦賽馬會社區綠化遊樂場，設置多元好玩嘅遊戲，讓到小朋友有一個咧自由遊戲嘅時間，係全部免費嘅。內容包括有變搭建區、小花園大世界、草地障礙賽、方磚堡壘、彈跳樂園及 Imagination Playground。參加辦法同埋詳細情況，片尾會有詳細列出。咁自由遊戲咧係可以幫助到小朋友有一個主導同埋解難嘅能力嘅。23號係花展嘅最後一日，咁家長們密切留意。一提大家，人太多，你哋最好係早少少去，或者咧晏啲3點幾先至去，人潮都冇咁多。各位，我入去啦。好啦，我哋一開始咧就見到一隻咧好頑皮嘅熊貓咧爬咗上去呢個物體嗰度。咦，呢個物體係乜嘢嚟㗎？原來係代表香港嘅特色之一嘅電車嚟嘅。哇！嗱，呢度咧就有好多隻熊貓響坐緊電車啊！咁佢哋唔知係咪去周圍去遊覽啊？咁呢一部嘅車唔係一部普通嘅電車，係一部花電車。裏邊係載住咗滿車都係花，而花嘅品種咧係種植唔需要太多水嘅，咁有各種顏色同埋各種嘅款，亦都有好多各種花名嘅，如仙人掌、女童。咁好啦，我哋睇下，哎呀，呢度匿埋咗一隻啊！我哋睇到你啊！好，跟住我哋喺呢度開得好靚嘅繡球花、菊花同埋咧玫瑰海棠，仲有秋櫻花。裏邊咧揾下你先。哎呀，揾到啦！哎呀，佢哋孭住書包噶，係原來係書友仔嚟噶。我哋現在睇到電車嘅後面呢個角度係睇到好多隻熊貓從電車伸個頭出嚟。現在揾到一隻咧係趴咗喺玫瑰海棠嘅花堆嗰度，而後邊咧咦有兩隻喎，呢隻咧仲同天壇影相添。嗱，點解呢一度有咁多隻熊貓呢？我哋知道花展裏邊咧有好多個區域嘅，而呢一度就係中族園圃裏邊嘅環遊世界，而且正正就係亞洲區。而呢個藍色好似小屋咁樣嘅物體咧，係一個小山嚟噶。有小山就會有大山，後邊嗰一個就係喜馬拉雅山啊！一陣間就會睇到噶啦。我哋而家又見到又有熊貓啦。又喺啲菊花堆嗰度，今期咧大會咧係種植咗好多咧一串串嘅花啊、菊花啊，同埋繡球花啊，咁襯托起嚟藍藍地啊、紫紫地啊都好靚。嗱，呢一度就係喜馬拉雅山嘅斜路，呢隻熊貓好可愛啊！嗱，呢一個就更加可愛，喺度玩緊雜技咁樣樣喎。嗱，呢度又有一隻啦，咦後邊。我哋同佢打個招呼先 ，Hello， 你好嘛？呢度又有一隻啊！咁現在咧同咧一直影緊嘅熊貓咧，都係開始係人造嘅。嗱，呢啲就係毛毛公仔啦。咁佢話個身形好長喎。咁呢兩隻好可愛啊，係毛毛公仔嚟嘅。好，我哋嚟一個喜馬拉雅山全夜攝。咁就可以睇到佢全景啦。咁而呢一度咧就
都繼續係有熊貓出現嘅。咁我都盡量咧錄到嘅都錄俾大家睇嘅。呢一度就係拍攝位嚟嘅。咁呢一度係應該係新加坡，夜晚黑會好靚啊，因為有啲瀑布燈喺度啊。泰國，為咗俾大家知道呢個亞洲嘅整幅設計全景係點樣樣，咁我特意咧就揾咗2幅咧全面嘅圖俾大家睇清楚。留意最高嗰個山白色嘅就係富士山啦。咁花展今次嘅主題花就係秋櫻，但係有好多嘅部門同埋設計組別咧，佢哋都係用咗熊貓嚟到去吸引啲市民。咁不如我哋話今個主題係熊貓啦。爭啲漏咗呢個景啊！呢度應該係越南啊。呢個大筲箕係幾得意，因為我係冇可能咧行前睇啊，實在太多人啦，係好墟冚啊。排隊拍攝咧都需要好多時間去等候噶，所以今次我係可以講話冇乜機會同啲靚景影相嘅。眼前係政府部門建築署嘅展覽品，展品下層種植咗好多種類嘅花，數目多不勝數，當然唔會少得有秋櫻。佢呢個作品設計咧好獨特嘅，咁我都幾中意嘅，因為咧下低有靚花之餘咧，上邊咧嗰個頂嗰個設計咧係一塊菱形嚟嘅，而佢係有兩邊係放咗下邊，而兩邊又飛咗上邊，咁係好有氣勢。好，我哋講下呢度先。嗱，左下咧，大家見到一個鉗咧係愛嚟打印落去明信片嗰度嘅，都有好幾個打印夾嘅唔同款式，大家可以留意下。好，我哋講翻建築署嘅展品，佢整個展品咧嘅色調咧係運用得好靚嘅，因為下低嘅秋櫻咧又粉紅啊，或者係紫紅啊咁樣，而佢上邊嘅頂咧都係配合翻嘅，係紫色啊，或者係紫粉紅啊，而佢唔係全部用顏色去遮蓋個頂。陽光透過空位射落花嗰度好靚，而呢度亦都係一樣，讓到大家知道整個作品嘅外形係點樣樣呢，我都附設隻相片俾你睇。以上呢張相片我係拍得最滿意嘅，因為係可以拍唔到人啦。以下係渠務處嘅作品。渠務處以充滿生命力嘅秋櫻展現香港在面對極端天氣嘅韌性。呢個可愛嘅藍色嘅公仔就係代表水點，佢叫做下水水，帶我哋遊歷呢一個以韌性城市為題嘅花卉展覽。呢度有一個好概有理為題嘅美化坑渠蓋比賽，我哋邊睇作品之餘，睇下雲上嘅下水水喺度享受緊春日陽光後，同雨水一同落入起伏嘅山脈，然後流進雨水隧道、蓄洪池同埋河道，展示防洪三招嘅重要性。現在我哋一齊睇下下水水從雲上邊落雨落咗落嚟花圃裏邊。下水水頭殼頂頂住嘅係坑渠蓋嚟㗎，剛才荷葉嘅上邊真係有水喎。我哋現在欣賞花之餘，一齊嚟睇下下水水嘅同伴，每一滴水點都唔同㗎。呢個喺毛地黃同埋繡球花圍住佢之下打功夫啊！呢個有秋櫻陪住佢係最靚啊！爺爺你好嘛？呢一個嘅展品係政府部門環保署嘅設計。嗱，環保咧就係不外乎咧保護環境、綠化、廢物回收同埋廢物利用嘅。咁而呢一個嘅展品，現在咧睇到係吊咗好多嘅燈喺度啦。晚上睇呢個展品又係會好靚啦。呢度有一間用一啲廢棄嘅木板嚟到製作嘅蜜蜂屋，屋頂都種植咗一啲嘅花啦。而大家睇到嘅就係木製嘅蜜蜂，手工做得好好啊！呢度又有廢物利用啦，大家睇唔睇到啊？係電飯煲嘅內膽嚟㗎。可愛熊貓又出現啦！呢一對熊貓係用木製嘅，手工非常之好。而呢一個嘅水池擺設呢，亦都係用咗一啲嘅廢物利用㗎喎，大家又睇唔睇到呢？細心睇下。呢個係睡蓮，
呢一朵都係睡蓮，有開咗嘅，亦都有開咗少少嘅，好靚睡蓮，好清雅。呢一朵咧都係睡蓮喎，應該就唔係荷花。如果有錯嘅咧，請大家話俾我聽喎。我哋而家再睇翻呢個展品啦，大家睇唔睇到用咗乜嘢廢物利用呢？其實咧就係洗衣機嗰對門嚟噶。好，咁我哋而家再睇下呢朵蓮花，佢嘅美姿好美。咁呢度係繡球花啦，佢哋嘅顏色真係好鮮豔啊！一朵朵呢個 size 咧，我係最中意噶，又唔係太大。一路好多呢個，今次呢個花姐好多繡球花。嗱，呢一度咧，大家又睇到咧，係利用咗一啲嘅空中嚟到去佈置。咁而呢個花盆嘅托係乜嘢咧？係風扇前邊嗰個罩啊吓。呢度又利用咗車胎嚟到做花盆啊。跟住我哋睇到一啲嘅葉似曾相識，係咩植物咧？哇，係啊，係士多啤梨啦，種得好靚喎，其實好熟啦，可以食啦。嗱，呢啲嘅葉咧，呢個植物呢個葉咧，我係好中意嘅，圓形，佢有不過有少少角。如果真正好圓果個品種咧，我係最中意嘅。如果咧拍攝植物咧，加幾滴水落去咧，真係會好靚啊！哇，紫色嘅花係好罕有㗎。跟住落嚟嘅係政府部門 CEDD 土木工程發展處，大家睇落去呢就係好多人嘅，唔緊要，遲啲我會拍夜攝俾大家再分享過嘅。咁我哋而家呢暫時忍耐下，睇住呢一度先。咁一路行入去呢都好似呢時光隧道一樣。咁我哋雙眼呢姑且呢唔好望住啲人，淨係望住嗰啲燈光。咁一路行入去，咁個感覺咧都良好㗎，都幾好玩㗎。條片睇完土木工程發展局咧就會完㗎啦，因為場內太多區域係拍咗咧係放唔到咁長嘅片，咁我都需要休息，我會陸續分多2集嚟到去出㗎，希望大家密切留意。下集再見。